己都嚟到呢一個地方，唔怕話俾你呢班愚蠢嘅人類聽，地球由呢一刻開始將會由我哋嚟到統治。不過首先我哋要將呢班可惡嘅無面超人徹底咁消滅。你哋呢班愚蠢嘅人類聽住，你哋一齊嚟做我哋首領阿波羅大人嘅奴隸啦！暗黑格鬥王，我捉晒佢哋翻去。知道。停手！我係絕對唔會俾你哋得逞啊！我係來自鏡世界嘅無面超人龍騎。無面超人龍騎，估唔到你可以揾到我哋呢一度。好啊！你認為靠一個人嘅力量可以打低我哋咩？得你一個人根本乜嘢都做唔到。你哋班可惡嘅人，唔好喺度嘈住我瞓覺啊！係邊一個？我嘅強大會令到你哋哭泣啊！我都嚟得冇腦咩啊！你用一度，你用腦咩話講嘢？喂，紅人，你做喺度等乜嘢啊？快啲變身，等睇下我哋嘅厲害啊！知道啦，知道啦。等陣，我將變身車票到底放咗喺邊呢？一定係我頭先瞓覺嗰陣時跌咗啦。一定要快啲揾翻至得啦。